我哋嗰陣即係大台就當然一定都係 live music 啦。咁喺 school touring 都會嘅。我哋當然有啲好簡單嘅 percussion 啦。譬如就算係譬如有啲係可能係話啊去騎馬仔咁先，可能啲形體就係騎馬嘅。咁個 SM 就喺度滴度，即係佢會用啲 percussion 去 punctuate 翻啲動作。咁嗰陣時就係我哋嗰陣時有一個musical director。都係英國嚟㗎啦，阿 Hugh Darwin。咁變咗係啲巡迴嘅時候就有陣時個角色啊，我記得嗰陣時係我哋做 During the Mercury 嘅時候咧，都有個鬼佬演員嘅。咁但係咧個戲裏邊咧，佢就冇咩特別嘅角色做。咁其他時間佢就會做咩咧？佢就會做一啲 percussion 嘅嘢咯，即係佢會做埋佢即係現場音效啦。你可以話咁後尾就多咗中國人入嚟即係個團就慢慢本地化等等嘅時候啦。咁我哋嗰個後台嘅 ASM， 即係有當然咧，有啲生 Q 係真係要播嘅，有啲音樂我哋都真係要都用翻電子器材都要播嘅。但係有啲現場嘅 percussion 咧排嘅時候咧，咁個 ASM 要入嚟排嘅時候咧，通常個 DSM 即係佢要係做埋現場敲擊咯，就好似我哋同埋嗰陣時，我記得有一個阿劉子峰而家就去咗地球之友做 CEO 嘅，咁佢曾經都係中英嘅 ASM 啊、SM 啊咁樣嗰啲咧，嗰個 school touring show 咧佢學埋打鼓咯，因為要做現場音樂啊嘛，即係我哋會有啲咁嘅嘢，即係個 AS 甚至個的度埋一份啦，咁個 AS 甚至學埋打鼓啊，即係咁我嗰時係後尾做和平使者，我又嗰啲，即係我即係擺晒好多嘢喺度，滴度，有喺度吹埋口琴啊，成咁即係係好玩嘅，即係自己做埋。我諗因為現場音樂對於觀眾嚟講都係一樣好強嘅 impact 㗎。即係同你播錄音啊，喺個喇叭出嘅聲，同你現場聽到係好唔一樣嘅嘢嚟㗎嘛。咁我諗呢個係真係基於我哋一啲英國劇場文化嘅承傳啦。咁所以早期係好大量係咁樣。咁而家我就唔係好清楚啦，即係我都冇去睇佢哋嘅 school touring 啊，咁各方面咁就唔係好知咯呢個。當中英國初入嘅時候，我哋冇分咩教育部，即係全民皆兵，成個 season 裏邊咪卡啦做 school touring， 做大台 show， 做 school touring， 做大台 show。我哋嗰陣時講叫春季大旅行啊，或者秋季大旅行，就兩個 school term 會做㗎啦，咁樣啦。咁到後期就多咗叫教育部嘅時候咧，就會去分就呢啲係教育部做嘅事。咁所以嗰陣時就係阿差唔係第一任應該係阿阮志雄係啦，佢會揾即係喺個演員裏邊去揾一啲人去幫手去做一啲 school touring 嘅戲啦，譬如阿李振洲又做過小狗拍啊，但係嗰陣時就開始有啲係大台演員就唔係好做 school touring 嘅，而嗰啲大台演員咧好多都係 AP 出嚟嘅，就反為真係揾翻啲我哋啲老一輩嗰啲啊，又或者係其他業餘劇社嘅途徑入嚟中英，就通常係佢哋去做 school touring 咯。咁我有咩原因？我唔係好知嘅，因為嗰陣時阿 Chris Johnson 嘅時候，其實我已經做咗後台啦。咁只係我即係如果你而家問翻，我又見到呢個現象係真係反為係再到翻阿古龍嚟嘅再做 school touring 嘅時候咧，可能嗰時。我又出翻嚟做有份做導演啦，阿黃清俊又試過做導演，即係我哋呢班人又會真係揾翻，即係變咗唔會特別再去分咩教育部啊定唔知咩部一齊做啦，分咩啫？嗰陣時我哋就算係 school touring 都係喂一齊 unpack 一齊 unpack 嘢啦，一齊 pack 車啦，一齊乜鬼都一齊做啦，即係本來就係咁樣咯，咁即係多咗部門就唔同咗啦，咁 well 咁啊。如果你講到 school touring 咧，我好記得阿 Chris Johnson 嘅時候咧，就阿吳嘉熙都幫我哋寫過一個叫做三封信，阿李振洲導演嘅寫過一個叫做三封信，就講家庭關係嘅。咁我同阿盧俊豪啦，同埋阿陳永全咧，就我哋3個演員去做嘅啫呢個戲嚇。咁我好記得嗰陣時就有一場戲咧，就係阿盧俊豪自己喺出邊做嘅啫。咁我哋2個就坐咗喺後台。咁嗰時阿陳永全就同我講話：做咩要做 school touring 啊？咁辛苦 ，APA 唔會有呢樣嘢 training 噶嘛。就好似我嗰陣時喺台灣讀書都唔會有呢樣嘢，因為大家都覺得哇喺個大台度喎，哇好似好多人睇你做戲喎，哇好嘢，即係可能大家都有呢方面嘅體會啊等等啦。
咁佢就嗰時我哋兩條一坐喺後台，咁佢同我講話做咩做 school touring 咧咁辛苦，同埋嗰陣時我哋喺即係我會話我哋早期係啲叫做喺英國 train 即係嗰個 train 出嚟咧，我哋係唔會帶咪做戲㗎，我哋會着重好多即係 voice 嘅 project， 我哋好多呢啲咁嘅 training，我哋帶我哋唔會用咪，我哋唔會帶咪去做戲嘅，基本上我哋唔會啦 even 喺 school touring 都唔會啦。咁嗰陣時佢哋話咁辛苦又熱辣辣，做咩事要做 school touring 啫咁啊？咁我就同佢話嗱，你不如你聽一聽出邊啦。我想聽出邊就係話因為同啲觀眾好近，有啲係近到好似我同你咁樣。因為嗰陣時中英係限住觀眾嘅人數係唔會超過200人，即係唔同而家你坐喺個舞台上後邊都瞓晒啦，你根本唔會 reach 到佢。我哋嗰陣時人數係限住係唔會超過200人，所以啲觀眾係坐到好近好近好近，係我真係望住你隻眼嚟同你做戲，我真係望住眼係同你去溝通，我哋寫個角色咁樣去做。咁當時我就叫阿陳永全，我話你聽下出邊啲觀眾嘅反應。你聽下出邊嗰啲即係嗰啲話係啊，講到呢啲即係嗰個即係嗰個劇場即係我會覺得即係做乜事要做教育劇場，做乜事要做教育，咁係一個好大嘅體會嘅。即係當你喺同啲觀眾咁近，而你俾嘅即係觀眾，即係嗰啲青少年即時嘅反應係，即係你就會知道，即係你做咩事要做呢件事咯。咁我係好記得我同阿陳永全係去講，即係佢話我做咩事咁辛苦，你聽下出邊啲聲，你聽下出邊啲聲咁樣咯。